開箱個 Hellcat Springfield。11粒子彈嘅，然後知啲乜嘢清槍嘅。OK， 本來佢話有5個彈夾嘅，咁呢淨係得4粒，應該係上網錯咗。咦？但係呢幾個彈夾呢，就本身喺支槍入邊嗰個就11粒嘅，咁呢啲呢就13粒嘅，呢3個都係13粒嘅，咁有埋個裝子彈嗰個啊。點解買呢支槍呢？就係因為細支咯，以前嗰支廿飛嘅。XDM 5.25嘅，就20粒彈夾。喺芝加哥呢就唔俾用㗎啦，呢個彈夾。咁然之後就要我去買嗰啲彈夾，咁然之後見到呢支 Springfield 都 OK 嘅啲手感。咁大家對比下兩支，咁呢支 XDM 呢就裝唔到個呢個咩嗰個紅點嘅，咁呢支呢就跟埋個紅點過嚟嘅，應該係話6點 ，OK。揸起上嚟個手感係，我認為係呢支好揸啲咯。咁可能打起身咧，呢支咧就會冇咁準。OK， 咁呢支咧就好準，打邊度就係打邊度咁啊。咁其實呢支呢，一開始話5個彈夾嘅，咁依家淨係剩返4個，可能上網啲嘢錯咗啦。咁我係喺實體店買嘅，但係佢話11粒子彈嘅，咁返到嚟呢，嗰幾個送嘅呢，就可以去到13粒，咁你加埋支槍入邊1粒都有14粒嘅。OK， 咁都算係 surprise。咁呢支呢就未打過嘅，第日去打先至影畀你哋睇下。
嗰陣時買呢支 XDM 嗰陣時就點講啊？個大支啲好揸啲咯，咁但係戴喺身就有啲唔知擺喺邊咯，唔係咯。其實佢哋啲手感都係 OK 嘅，係啊。咁呢支咧就安全好多。咁呢度有個安全掣啦。咁呢支咧就冇安全掣嘅，咁就擺喺身咧就細啲。OK，咁其實重量就呢啲係重好多嘅，支 XDM。咁我一般以前咧就係擺喺個心口。咁呢支咧就買咗個套啊，諗住夾喺前邊個褲頭嗰度，喺入邊。咁琴日試過都都唔係話咁大支，仲可以。咁一開始呢係諗住喺咩啊買支 Glock 嘅，嗰支有支 Glock 43X，但係好似又冇佢咁得意噃。咁然之後係咯，一開始自己係唔知呢支。咁呢支 Hellcat 咧，你放喺入邊咧，着翻件衫大少少都唔會見到嘅。呢度有少少突咁咯，係都 OK 嘅。咁如果你話呢支 XDM 係根本係冇可能嘅，突晒出嚟同埋頂住晒咧。咁支 XDM 咧，一般我係咁樣嘅。出邊要着翻件大啲嘅外套咯。係啊，唔好同人哋點講啊？唔好同人哋即係啲鬼佬啊，又攬啊又成啊咁，會俾人知道係咯，喺呢度咯。咁兩支都係打9mm，咁啊對比啊喺晒度。咁呢支呢，我都可以換翻個彈夾15飛嘅，咁我就可以喺我依家個地方夾喺入邊咯，就唔可以露出嚟咯。係啊，因為好多嘢自己都唔好俾人搶咗佢啦，係嘛？你一露出嚟，以前有個 friend 揸摩托車就係咁露出嚟少少，咪俾差佬捉咯。以後支 Hellcat 就成日帶㗎啦。咁以前呢支咧就冇咁方便，就唔帶。咁我都係鍾意啲大槍，因為打準好多。咁以前都有玩過啲 Glock 啊，嗰啲細嘅係唔穩嘅，我知道佢係唔穩嘅，好唔定嘅，所以嗰陣時一開始就買咗支5.25㗎啦。當時喺嗰度好似仲有幾支 Glock 啊，嗰啲咁嘅都係差唔多晒。size 短咗大概
都有2 inch 多啲，同埋短咗1個手指，3個手指多啲。